我留前兜後。得，我嚟，嚟啦！點啊？冇事嘛？冇事。點啊？跟住邊個？老規矩。贈鏡杯，阿字密度虛。贈鏡杯，阿字密特虛，贈鏡杯，阿字密特虛。嗱，拳腳咧就冇眼嘅，埋身肉搏咧就好易受傷。不如我哋轉個比賽形式啦。咁你想點啊？即係咁樣，我咧就用一招單鳳朝陽，就攻你上部；用一招撥草尋蛇，就攻你下部；然後再用一招大馬歸巢，攻你中部；最後一招咧就玉石俱焚，攬住一齊死。咁你點啊？咁咯。有冇搞錯啊你？人哋用口，你用手。好，咁啊就用腳。你哋唔使望啦，而家剩翻你一個霸王花嘅生死存亡就喺你手上，你可以棄權唔打噶。棄權？好衰女嘅，係咁意都要過翻2招噶嗬。嚟啊！得啦，好痛啊！飲杯。喂，你都飲杯啊！你醉啦，我醉啦。我醉啦。你以為咁就唔痛噶啦咩？黃花，玉花喂，你真係知唔晒我咁識揀時候入位㗎吓？我打咗下啫，點解咁攰啊吓？聽講全場打得至多嗰個係你喎。係咩？黐線嘅，咁我咪咩？吔屎啊你！你哋4個打1個，點算公平啊？我哋霸王花精神就係人多蝦人少。你幾時見到一個兵捉一個賊㗎？梗係一隊兵捉一個賊㗎啦，戇居！哎呀，其實我哋有幾多料啊？大家都心知肚明㗎啦。我諗霸王花都大勢已去㗎啦，我都係幫你哋唔到㗎啦。我明㗎。唉。你哋係咪好唔開心呢？唔緊要啊，打電話俾慕容公子啦，佢嘅電話係1734244，每分鐘只有13蚊咋，佢會安慰你哋㗎。記住啊，電話號碼係1734244。